Here is the first trial。哦，入到嘅，好，第二次啊，the second trial。哎呀！好，每人佢哋就會俾一個分啦，咁我唔會 mark 低晒嘅。首先睇下佢哋有幾多分先。Okay, ready? Count on 3, 1, go. Okay. 好啦，子陽哥嘅分咧就係8分。So Max from Dan is 8, and then from Phil is 7。跟住子陽哥就係俾7分嘅，黃健生牧師就係俾8分嘅，當翻低先。88778。好，第二個咧就係聖約瑟堂嘅譚浩軒，聖約瑟堂嘅譚浩軒，你帶埋個波喎要。好，你準備好未啊？未準備好。OK， 你準備好，你舉一舉手話俾我哋知啊。OK，ready， 你未生啊？Okay, first trial, and then here comes the second trial.譚浩軒咧就係得到6分、5分、5分、4分同埋6分嘅。好，唔該晒。跟住咧第三個就係黃俊榮聖約瑟堂嘅。好，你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就可以開始啦。OK， 好，第二次。唔緊要，睇下有幾多分先。好，下一個咧係清比嘅周文軒啊，你準備一下啦。咁咧，黃俊榮係得到7分、5分、6分、5分同6分嘅。咁啊，跟住好，跟住清比嘅周文軒喺邊？哦，係，你準備好未㗎？準備好，可以隨時開始啦。OK， 俾你多次。手你啲乜？Okay, first trial。好，第二次。評判席呢啲都傳來一陣嘅歡呼聲啊！有幾多分呢？哇！有人打滿分咯喎，已經。10分喎，嗰邊約瑟堂佢哋全部都話。哦，99990啊！好，跟住下一個係聖腓力堂嘅邱學峰。
係等一陣啊！好，牧師們都準備好啦，你都可以隨時開始啦。出聲少少，你自己堂嘅人快啲俾支持佢啦！啊 ，signature。啊！俾多次機會你啦，俾多次機會你啦。OK，good try。好，下一個咧就係肥力堂嘅 Martin，咁啊等佢打埋分就到你咯喎。幾多分咧？頭先好分別係6分、4分、4分、5分同7分嘅，跟住就係聖肥力堂 Martin。開始咗未㗎？係咪開始咗啦已經？佢用另類嘅花式入球喎。你左手嘅喎，係啊，左手嗰邊。係呢邊。嗱，Martin就係3分王嘅亞軍嚟嘅，咁睇下佢係要用啲咩方法射啦。哎呀，真係望唔到啊！望唔到啊！OK。啊，真係呢次呢度。邊度啊？喺前邊。呢度。係啦。你支持下佢啦。好。係咪真係睇唔到㗎？要唔要有 second trial 啊？OK， 佢得到嘅係7分、10分、6分、9分同埋10分。有啲 comment。Hello. Bonus points there for great acting skills. Well done. Great acting skills. Well done. OK， 下一個咧就係清比嘅周志忠喺呢度喎。哎呀，爭少少，唔緊要，我哋有 second trial 嘅。差唔多，爭少少啫。我睇下有幾多分先。咁啊，最後仲有一位咧，就係聖腓力堂嘅鍾立健啊。等佢哋入埋分，打埋分先啊！等一陣。咁咧就係有8分、4分、5分、7分同埋8分嘅。好，最後一位 ，Please the last。係，準備好就可以開始啦。唔緊要，仲有一個 trial。差少少，咁究竟佢呢兩個 trial 有幾多分咧？你哋嘅隊友唔係好支持你咁，好似。咁咧，佢咧就係得到7分、5分、4分、6分同埋7分嘅。咁咧，花式入球咧就完啦。OK，so 我哋咧就等俾多少少時間各位牧師熱身咧，3點鐘就會開始牧師邀請賽㗎啦。咁咧頭先見到嘅牧師咧
大部分都會落場打嘅。咁一陣間會同牧師一齊打波嘅球員咧，都可以一齊落嚟熱一熱身先嘅。咁啊3點鐘就會開始㗎啦，唔該晒。